今日咧就會帶大家嚟睇住我，見證住我做呢個水光槍嘅。咁啊，你知啦，通常我哋女孩子係好需要保濕啦，長期要敷 mask 啦。咁打水光槍咧，就我知道咧係因為呢個保濕力係非常之強嘅，咁所以咧你就可以打完水光槍之後咧就慳翻好多塊 mask 啦，就唔使成日敷 mask 啦，又唔使驚唔夠瞓之後皮膚會缺水啦，又唔驚你呢個膚色會唔均勻啦。咁所以咧我都幾期待嚟打呢個水光槍。咁我同醫生傾完偈之後咧，了解咗成個過程啦。咁因為會用一個針頭，咁個針頭咧就係平均每一次係有9針嘅。咁但係咧針就好幼啦，咁亦都係唔會打得太深嘅。咁大概都係1.2mm 啦，所以唔會掂到任何嘅神經線啦。咁亦都唔會搞到血管啦。咁所以都幾安全嘅。咁嗰支針究竟有啲咩成分呢？咁就會有維他命 C 啦，有維他命 B 啦，跟住有好多嘅即係補品啦，好多精華啦，跟住就有透明質酸啦。咁我了解咗究竟我會打啲乜嘢啦。咁我而家就好放心，咁就搽呢個麻膏啦。我已經打完呢個水光槍啦。咁打嘅時候咧，其實唔驚嘅，因為首先醫生係做咗非常之詳細嘅講解啦，咁令到我好放心啦。亦都係我睇住究竟啲藥水係有啲咩成分啦，佢成個過程係點啦，所以都知道係衞生同埋安全嘅。咁你而家見到我打完之後會有啲印啦，會有啲即趌起咗嘅地方啦，咁同埋會面係會勁啲嘅，因為本身我皮膚係比較薄，好容易都會有見到微絲血管，所以呢個情況係正常啦。最遲啦，應該係2日到咧就會散㗎啦。咁我相信我今晚就已經散㗎啦。好，拜。